師兄，爸爸講啲說話一啲都冇錯。如果去到江湖上做多啲好嘅事，就博得一個好嘅名譽，就唔會辜負我爸爸一片嘅。或者佢喺外邊玩得高興，唔記得翻嚟都唔定。知道嗎？知道啦，你即管放心啦，爸爸。你哋兩個唔使擔心嘅，唔使幾耐我就可以起得身噶啦。爸爸，你安心靜養啦，我同阿哥特登趕嚟服侍你老人家嘅。哼！你呢個不顧廉恥嘅畜生，我正在揾你嚟算賬。啊，算賬？算咩賬啊，文蘭妹？嗯？哼！我爸爸呢幾年用盡苦心嚟栽培你，點知你知恩不報，反為佢害到佢身受重傷。我嚟問你，你有冇良心嘅你？至好咧，吓拔刀相助，係我哋學武人應份嘅事。你哋使乜話報答兩個字呢？你兩位唔使咁客氣啊！咪住！婉霞小姐咁客氣，雙蓮妹，我丈夫做啲咁嘅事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佢嘅。咁大火氣啫！阿哥，我老實對你講，咩事啊？佢飲咗幾杯酒啫，就調戲阿雙蓮，點咗佢嘅脈，居然做啲咁下流嚟侮辱佢。哼！你問下佢係唔係人嚟㗎佢？